Hi，我係 Elizabeth 周靈山。好早之前咧，我就教過你哋去整一個亞麻籽蜜麵包咧。咁嗰個粉團咧就好容易 handle 嘅，因為佢唔太濕啊嘛。咁今次咧，我就想教你哋整一個粉團係好濕嘅一個麵包。咁我就揀咗意大利一個好出名嘅香草包 focaccia 咧去教你哋嘅。我哋先睇下啲材料啦。首先你需要啲和暖水咧，和暖嘅意思咧就係同你體溫差唔多，即係你篤隻手指落去咧，唔覺得佢太熱，亦都唔覺得佢係凍嘅就得㗎啦。另外有啲糖咧，呢個係乾嘅酵母嚟嘅，你睇到咧佢係一粒粒咁樣嘅。咁然後有啲新鮮嘅迷迭香，我切碎咗佢嘅啫。有一個特純嘅初榨橄欖油啦。一啲鹽嗰方面咧，我想話俾你哋聽咧，我哋焗嘢嘅時候咧就好少用一啲叫 table salt，即係好幼嗰一啲鹽嘅。我哋用啲咧比較一粒粒啲嘅鹽，佢出嚟個味道係會香好多，好食好，即係個味道係好好多嘅。咁另外麵粉咧就有啲高筋嘅白麵粉，另外呢個就係 semolina 啦。有一次咧有個朋友去留言俾我，唔知咩叫 semolina。semolina 係黃色㗎。好幼嘅，好幼細嘅。咁佢係中文好似叫做小麥麵粉啦。咁你最好揾翻個英文名去買。咁我個網站嗰度會有噶啦。咁首先有焦舊啦，我哋就將個酵母咧發咗佢先，先落啲糖落去個和暖水嗰度啦，跟住落埋個酵母，之後咧就攪勻佢。搞掂之後咧，就放佢埋一邊，俾佢擺喺室溫嗰度5分鐘。陣間你就會見到佢有變化噶啦。咁然後咧，乾材料方面我哋就處理咗佢先啦。就放啲鹽落去嗰個麵粉嗰度啦。另外咧，將啲 rosemary 咧都放埋落去，然後就用隻手咧攪勻佢。我哋一陣間會對手都會污糟噶啦，所以你都唔使而家咁介意。你都見我今次都又唔攞叉又唔剩出嚟啦。好，攪埋咗之後放埋一邊，而家等個酵母啦。5分鐘之後咧，我個酵母就發成咁樣啦。你喺側邊睇到咧，佢係有一層泡，好似啤酒咁啦。如果你個酵母冇呢種效果嘅話咧，即係可能你個水溫唔啱啦，又或者你個酵母係過咗期，咁你就要再試過啦。咁發 yeast 咧，我仲有一樣嘢要話俾你哋聽。如果你做麵包嗰個經驗唔係話咁夠嘅話咧，千祈唔好將啲鹽一齊放落去俾佢發，因為鹽係會阻礙咗個酵母咧佢發嗰個情況㗎。但係糖咧佢就會加強佢發嘅，所以每一次你見到我整麵包都會加啲糖落去，就係咁解啦。咁另外咧，而家我哋就會將個濕嘅材料放落去乾嗰度，就開始搓佢啦。咁我首先咧將個酵母咧攪翻佢先啦，然後喺中間挖個窿，將個酵母咧倒落去，再將部分嘅油咧倒咗落去先。我哋唔好一次過將啲水倒落去啊，然後將個麵粉咧輕輕整少少埋嚟，就開始用個手，好似嗰個打蛋器咁樣咧，將佢攪開佢啦。到咁上下見啲水都已經吸晒之後咧，我哋又再做第二次啦。好，到咁上下之後咧，我哋又再將剩翻嘅水啦，同埋油啦，都攪埋佢啦。你見到咧，佢係濕到不得了㗎。咁你嗰個粉團咧，就需要係點樣嘅 texture 咧？就係我揸起手咧，佢成日想跌落嚟嘅。睇咩到？我揸上去啦，揸住一部分，啱啱掛住嘅啫，咁就得㗎啦。然後咧，我哋就將佢喺個碗度攞出嚟啦。頭先有冇睇到好驚咁樣咧？哇，咁濕！你係咪做錯啲咩啊？唔係，我冇做錯任何嘢嘅。
個粉團的確係咁濕㗎。我就見出邊即係好少人會教大家點樣去 handle 一個濕嘅粉團，可能係因為即係唔好睇話，或者我唔知咩原因啦。但係唔使驚，其實我好中意做呢件事，因為我覺得好 relax 㗎。只要你個方法啱嘅話咧，其實佢個猜個方法其實仲簡單過你猜我上次教你亞麻籽嗰個麥麵包嗰種方法嘅。咁首先你要做嘅第一件事咧，就係唔好嘗試去加多啲麵粉落去。你見我就咁放咗個台，我係唔加麵粉㗎，因為你加麵粉嘅話咧，你就會影響個 texture。個粉團咁軟做出嚟嘅麵包咧，將會係非常之軟腍，即係好彈嘅。你咬完落去之後，佢會彈翻上嚟，好似後生仔瞓嘅枕頭咁。如果你加好多麵粉落去搓嘅話咧，佢整完出嚟擺咗去第二日之後咧，佢就會好似啲阿婆瞓嗰啲硬枕頭咧，直入木頭咁樣咧。我唔中意食㗎。咁而家咧，你會見到咧上面咧仲有少少唔平均啊，有啲油啊，有啲唔同顏色啦。咁我哋所以第一件事要做嘅咧，就係攞呢一個刮刮，你要投資一個咁樣嘅刮刮，就將佢首先將佢反4個方向，每邊一下，反咗佢之後咧，就攞呢個刮刮將佢推出去，再推入嚟。總之你係要將佢咧，好似喺張台嗰度 mix 佢一次。然後如果佢係黐住張台，你咪刮翻佢咯。所以呢個刮刮好用，幾蚊㗎咋？刮翻佢翻嚟啦。然後咧，我哋再做多同一件事一次，向前，然後刮翻佢翻嚟，再刮翻嚟。好啦，做咗2次之後咧，我而家就會教你一個搭嘅方法去 handle 呢個麵團啦。咁搭佢咧，我哋就隻手咁樣啦，拎起個麵團，你見到佢會黐住張台㗎，陣間佢就唔黐㗎啦。然後向前收佢翻嚟，再轉90度，再搭多下，收佢翻嚟。搭，咁佢咧搭嘅時候，佢會黐住張台啦。我哋就向後拉佢，再接佢翻嚟，然後轉佢90度，攞起佢，再搭，再拉90度，搭。咁我咁樣搭咗佢30下之後咧，通常我就會刮乾淨張台嘅。然後又再搭多佢30下之後，又再刮一刮張台。我哋會做呢個動作100下，你只需要做佢100下嘅啫。咁我100下之後翻嚟俾你睇下佢究竟係點嘅樣嘅。咁佢搭咗100下之後咧，你見到佢面頭都仲係凹凹凸凸，跟住似乎仲有啲黐台喎，唔使驚。刮翻起佢咧，然後其實已經可以開始猜㗎啦。睇下，已經唔再黐台啦，係咪？咁而家咧，我哋就將佢，只不過係猜翻幾下咧，等佢個面頭咧，睇下滑翻啦。然後就將佢咧搓到好似一個波啦。咁其實點樣搓到佢一個波咧？只要你將佢攞起，然後個手慢慢輕輕撥佢入去，撥佢入去，撥佢入去。OK， 咁就一個波。或者喺台又點做咧？係啊，而家扁晒啦，將佢收入去，收入去，兩隻手個手勢係咁嘅，收收收，咁佢就已經係完咗噶啦。OK， 個底咧就會咁啦。咁個面頭咧應該係光滑啦，撳落去佢會彈翻上嚟嘅。冇係咪唔可以冇辦法相信咧？只係100下就已經做到呢個效果。然後咧就倒啲特純橄欖油落去啦，
大概1湯匙啦，因為你唔想佢太少啊，我哋要令到咧個粉團放落去嘅時候咧，確保佢唔會黐底啊。咁然後放咗落去之後咧，我就將呢個波咧鏟佢上嚟，我哋先將佢面嗰度咧揼落去先，然後啷下佢，啷到個碗側邊咧都有油，然後就反翻轉去啦，攞佢出嚟，折翻住佢，咁佢個面就會有層油喺度。你陣間再發佢嘅時候咧，佢就唔會面頭乾啊。咁我哋就再將佢放翻落去啦，然後就包保鮮紙，咁樣俾佢擺喺室溫嗰度，或者你交最暖嘅地方咧1個鐘。陣間翻嚟咧，你會見到佢係 double 咗嘅，即係個 size。我陣間俾你睇下點㗎啦。個麵包粉團咧已經發到大晒，你睇下同頭先細個已經完全唔同啦。咁焗嗰方面咧，你可以有2個選擇嘅。如果你中意佢厚身啲，即係佢擺到第2日咧，佢仍然係好軟腍腍，好似枕頭咁樣咧，你可以好似我咁用一個8寸乘8寸嘅。但係你話我中意佢脆啲，同埋我即日食嘅，你可以用個大啲嘅。咁佢出到嚟咧就會薄啲，但係佢個底同面咧佢都會脆好多㗎。視乎你自己中意啦，我就中意佢咁樣，因為我唔會一日食得晒。咁首先我將個麵包粉團放落去之前咧，我就會攞啲特純嘅橄欖油啦，倒1湯匙落去，然後咧捽開佢。你隻手一陣間都會污糟噶啦，所以你唔使諗啊，冇得避免嘅。OK， 我中意搽一搽手添，好潤嘅橄欖油搽手，你知唔知啊？跟住咧就攞佢出嚟啦，將整個碗反轉，果斷地。OK， 騰翻過嚟先，然後咧將佢捽開佢，啱啱 fit 到個 pan 咧，咁就得㗎啦。如果你見到有啲好大嘅 bubbles 咧，直頭要篤穿佢啊！OK， 咁跟住我哋就會喺上面咧篤一啲窿仔嘅，因為 focaccia 咧傳統係上面會好多窿嘅。同埋咧有一樣嘢我唔記得同你講喎，其實意大利最正統嘅 focaccia 咧應該係用圓形嘅 pan 嘅，但係我冇啊，我就唯有用4方形啦。我啲朋友成日話我咁樣好 nerdy 嘅，成日好重視人哋嗰啲傳統知識咧，但係我覺得你食得人哋嘅嘢，其實應該尊重翻人哋嘅文化咯，嗬。咁跟住咧篤窿啦，就用個手指嘅啫，我哋用咁樣，就喺上面咧咁樣嘅啫。OK， 咁之後咧就會放啲蒜頭落去啦，放喺嗰啲窿度咧，撳佢落去啦。然後咧就喺面頭灑啲鹽啦，唔使太多，少少得噶啦。再喺個面頭嗰度咧倒少少橄欖油，之後咧輕輕揾個手撳翻開佢。咁個包咧而家佢就扁咗㗎，我哋咧就又要俾佢發翻大佢，但係今次咧就好快嘅啫。首先預熱個焗爐去翻200度，因為你焗麵包個焗爐咧一定要預熱得好夠，你個溫度一定要好足先至可以焗得到個麵包好食㗎。咁個焗爐起碼要焗佢俾佢預熱成半個鐘。咁我哋就放喺個焗爐頂嗰度，用翻個焗爐頂嗰啲熱力咧，就叫做做翻個室溫，即係更加暖啲嘅室溫俾佢咧，等佢發得大啲。咁我而家攞入去先，陣間翻嚟咧，我哋就會焗起㗎啦。個包咧200度火焗佢25至到27分鐘啦。總之個面頭係金黃色咧，你可以攞出嚟㗎啦。個包咧焗好咗之後，我亦都俾佢放喺個架上面咧涼咗佢，起碼有成20分鐘啊，所以而家已經唔再熱㗎啦。咁咧我而家切一嚿試下先。哇，好軟啊！
過嚟睇下。嗱，我而家咁樣撳咗佢落去啦，見唔見到佢自己彈翻上嚟啊？咁樣嘅 texture 嘅麵包啊，搭100下咁容易就整得到啊！個香草個味散晒出嚟，仲有個蒜頭咧，雖然唔係落咗好多，但係佢都好夠味啊！自己試下做，有咩問題諗唔明嘅留言問我啦，同埋記得 subscribe 喎。我哋下星期再見啦！份量去翻 lively.com.hk， 下次再見啦，拜拜。